華強北小津店升級裝修，仲有嘢送添。呢啲贈品嚟㗎，要1秒天碼嘅話就係會幫你裝好㗎啦。俾呢條帶吸引住，大家望一望。呢個係 Lenovo 嘅助聽器嚟。路線非常之簡單啊！華強北站 D1 出口啊，咁啊大家可以坐2號線、7號線、8號線過嚟嘅。咁一出到嚟呢度咧，就大家會見到菜價通訊市場康樂大廈啦。跟住呢個方向直行。華強北站啊 D1 出口啊，行出嚟唔使1分鐘咧，就已經到咗菜價通訊市場康樂大廈。大家記住，菜價通訊市場康樂大廈。咁而家咧就入去揾阿小張啦。入到嚟咧，左手邊門口啊，入嚟先。第4間鋪咧就見到佢噶啦。佢呢邊咧大家都知噶啦，菜價通訊市場啊，1C45啊。小張呢度入到嚟咧，今日舒服好多。平時入嚟咧都流晒汗，今日竟然唔使流汗，真係升級咗係唔同啲啊！你成2個月咧都冇見阿小張啦。係啊，因為呢排咧就係個洞口裝修咗咯，所以到而家先同大家拍新片，介紹啲新嘅產品俾大家啦。哇，個樣咧精神咗啊，小張！精神咗咩？精神咗啊！哇，有笑容㗎，成日啲人咧話小張唔笑㗎。有嘅有嘅。誒，今次咧啲咩嚟㗎？呢啲贈品嚟㗎，就係都唔係賣嘅，係唔係買嘅？送嘅，送嘅係你有過嚟消費嘅話就可以3選1。呢個係睡眠喇叭，就係你放喺枕頭下邊，係就係有啲雀仔聲啊，可以就助你個睡眠咯。哦，有助睡眠嘅呢個，係，就放喺枕頭下邊咯，就失眠人士係咪過嚟揾你啊？係啊，咁就係其他人就唔會影響到其他人嘛，就自己聽咯。係，跟住呢個就係呢個喇叭，係啦，呢個喇叭個聲都好靚㗎啦。係，跟住呢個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 Lenovo 耳機啦，係啊，之前都有送咗好多啦。係，反正有過嚟買嘅話就3選1啦，揀一個禮物送俾大家咯。好啦，佢話過嚟買嘢有得送啦呢度。望真啲，望真啲。Lenovo 嘅平板咯。1秒天碼喎，呢個係。係啊，而家就加咗呢個1秒天碼嘅遊戲咯，就係我哋嘅12.1寸同埋我哋嘅12.7寸先有加呢個啦。係咁，我哋而家係有3個尺寸啦。係呢個係11寸，呢個就12.1，呢個就12.7。係呢3個咧，Lenovo 咧都係WiFi 版，咁佢就係唔可以插卡打電話咯，就係連 WiFi。係同埋佢啲新報咧都係國際版嘅，係大家可以睇一下，都係有。YouTube 啊、Play Store 啊、Google 呢啲國際軟件啦，新部都一樣㗎啦。咁呢部11寸咧，咁佢就 WiFi 版6+128。呢部12.1寸咧就係8+128，12.7寸咧都係8+128。係咁，我哋呢一部12.1寸啦，就大家之前都介紹咗好多次啦。係呢一部咧就係天璣6400。係咁，佢就可以當一個電腦模式啊，可以封屏啊，呢啲功能全部都係有㗎咯。嗱，可以動電腦模式，係跟住佢可以封屏，係可以封屏，同時做2樣嘢都得咯。哇！小張而家速度快咗好多喎。同埋呢度可以做埋文書咯，係有需要做文書嘅話，呢個都係有自帶一個做文書嘅。不過咧，而家最吸引咧都係1秒天碼。係啊，有多咗呢個遊戲咯，有中意玩遊戲嘅話，因為呢2部機咧，佢個 CPU 就比較快咯，所以玩。咁咪撳嚟睇下。呢度1秒天碼，嚟點入去？買嘅時候都裝埋㗎啦。係，你如果有需要1秒天碼嘅話，就係會幫你裝好㗎啦。係，跟住就係之前嗰啲咯。嗱，呢啲好多遊戲嘅，同埋而家呢啲可以直接你要邊個就係邊度揀就得。之前嗰啲就係要咁拉過嚟嘛。係咯。同埋你入去嘅話要等好耐，而家就係嗱，我哋退走佢，嗱，重新入去，即刻就入去，係咯，1秒就入去㗎啦，係。同埋買呢啲平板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哋係會幫大家裝好呢啲 Apps 啦，就係睇電影啊、電視劇啊、Netflix 啊呢啲咯，電視直播睇波呢啲 Apps 我哋都係會包埋㗎啦。係咁，如果係要加埋呢個1秒天碼咧，就我哋係會送一對手掣俾大家。但係而家咧嘅價錢咧就係要加天碼嘅話，就係要加200蚊。哦，其實都唔貴啊，連埋手掣㗎啦嘛。係，連埋手掣㗎啦，因為而家好多卡嘅話，內存全部都升價。全部升價。係，同埋我哋有睇下有咩配件送咯，都係同之前嗰啲咯，有保護套啊、保護膜啊，同埋 keyboard、mouse 筆呢啲配件都係同之前一樣㗎啦。係全套齊晒㗎啦。全套齊晒，係，所以我而家就同大家講下啲新報嘅價錢啦。好啊。11寸咧就係
三條狗。三條狗。係咁12.1寸咧就係一樣係1280。1280。係1秒天碼就係加200蚊。係呢個12.7寸咧就係1650。係一樣係天碼加200蚊。跟翻你呢個基礎價錢加翻200蚊啦。係冇錯啦，有需要嘅話可以過嚟睇下啱邊部啦。咁我哋呢部12.7寸咧佢就係天璣8300，咁佢嘅 CPU 就會更加快啲咯。咁大家如果要安裝天馬嘅話咧，就係12.1寸同埋12.7寸先有咯，係啊。如果有需要嘅可以過嚟呢邊揀一下要邊個尺寸啦。如果冇時間過嚟，我哋全部都可以郵寄，有需要搞掂埋。係，同埋你郵寄嘅話，我哋都係一樣有呢啲配件都有送埋俾你嘅。咁仲有咧，譬如你搬開嗱，真係有啲客戶咧要裝1秒天馬，會唔會幫佢試埋啊？都可以啊，因為呢個嘅話，我哋裝好都係要試得 OK 嘅話先同你郵寄嘅。因為啲觀眾咧最中意咧就係寄之前咧部機試埋，咁要裝啲咩試完，跟住或者可以叫阿小張咧試嘅時候拍個視頻俾你睇下都得嘅。係啊，都冇問題嘅。小張，呢個 Lenovo 咩嚟㗎？呢個 Lenovo 嘅助聽器嚟㗎。係助聽器，我哋之前都有介紹到好多啦。不過呢個而家係 Lenovo 嘅牌子嘅，所以佢嘅清晰度啊就會比較好好多啦。仲犀利過上次媽咪同你買嗰個。咁肯定啦，因為呢個始終都係牌子貨，肯定係保證啲，同埋收音啊嗰啲都會清晰啲啦。係。因為上次我媽咪咧同你買嗰個咧，佢都而家仲用緊。仲用緊係嘛？仲用緊。咁而家呢個仲更加好啦，係啊。咁因為Lenovo 嘅牌子，好似我哋啱先介紹嗰啲 Lenovo 平板啊，嗰啲質量真係都好好嘅咯。係咁，而家呢一個咧就係掛頸式嘅，就係咁樣掛住，跟住呢啲塞入去就係運動款啦。係都唔會甩㗎啦，係同埋收音嘅話，比之前介紹嗰啲會清楚好多。咁好多長者老友記都啱用。係啊，好多都需要助聽器，之前嗰啲都買咗啦。咁如果有新出嘅，佢哋好多都係中意過嚟買一個再試一下，因為而家有好嘅，佢成日話有冇再出新嘅，有冇再更加好㗎？咁我而家就出呢個啦，係大家嘅話有需要可以過嚟呢邊試一下。好似冇重量咁嘅，咁輕嘅。同埋呢個好軟熟，你睇下嗱，呢個好軟熟，同埋呢個掛頸又唔會話老人家帶出去嘅話容易甩咯。同埋佢而家呢個設計做得係比之前嗰啲仲更加入耳貼耳啲咯。咁同埋佢呢個咧有冇大細㗎？呢個有都有配嘅，同埋呢一度咧就係磁吸嘅充電嘅。磁吸充電，跟住呢度就大細聲音同埋模式，同埋呢啲就係如果唔當助聽器就可以當個連藍牙，當個普通嘅耳機咁聽歌啊，呢啲係可以暫停播放嗰啲掣嘅嚟。兩用。係，同埋呢一個咧係有一個特別咧，就係佢有一個 app 咧，佢有一個 app，你手機下載一個 app 之後咧，佢係可以調校你左邊右邊佢唔同嘅聽力。係，之後就跟住你左邊右邊調好咗之後，佢個數據就錄入去咗之後，你就左邊右邊佢就跟住你個聽力唔同聲音啦，唔會就同之前咁樣一大聲咁，佢就兩邊一齊大聲啦。係，咁佢呢度就好似可以單獨調校你兩邊唔同聽力，咁就唔同嘅聲音咁樣咯，係有呢個好處咯。嗱咁譬如佢呢啲咧都可以試一試㗎嘛？可以啊，你過嚟嘅話肯定要試到你啱，你覺得個收音啊清晰啊，咁你先買㗎啦，係啊。咁呢個就係反正就係比之前嗰啲會清晰啲，同埋多咗一個可以左邊右邊調校你唔同嘅聽力，因為好多都係一邊個聽力大力啲，一邊就細力啲嘛，所以可以調校單獨調校就比較方便啲咯。同埋最緊要係有牌子，係放心啲咯。呢啲啊，係啊，放心啲，同埋你睇下佢個包裝。正版嚟㗎，原裝正版嗱，睇個包裝幾高檔，咁樣打開，跟住呢度就係一個磁吸嘅充電器，跟住呢度就大細。喺呢度就說明書，如果有個 app 嘅話，都喺啲說明書呢度就得㗎啦，成套過去嘅。如果直接過嚟唔使說明書啦，直接你教啦。都可以啊，你過嚟我都肯定試耳機，肯定會教你點用㗎啦。冇錯，就算小張唔得閒嘅話咧，佢都有個助手喺度，係佢老公。都有喺度嘅，係我都會一直喺度㗎啦，係啊，嗱咁呢個嘅話就係Lenovo原裝正版，就係俾大家399蚊。399啫喎。係啊，399係可以過嚟試一下㗎。一開頭我內心喺度諗緊係599啊定699咯。唔使咯，係啊，399。399其實呢個助聽器都抵玩啊。係因為之前咧，其實我媽咪咧都有幫阿小張買過助聽器嘅。係啊。咁就另外一個款啦，佢都覺得滿意嘅。係啊。咁如果佢話呢個仲 OK 嘅話咧，咁就真係好好㗎啦。可以過嚟試下咯。小張，呢個又係運動相機喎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新款嘅運動相機，佢但我見咧5K 㗎。我見因為我唔知點分啦。我見咧華強北近期都好多呢個款喎。
係啊，即係成個大疆嗰個款咁樣。係啊，但係呢個係唔同啊，最新嘅我哋呢一個咧就都係一樣係運動相機啦。咁我呢個係多咗呢個芒啊，可以咁樣好似大疆個咁樣可以打直同埋打橫。你呢個幾時翻貨？呢個啊都有貨嘅，而家都有貨㗎啦。幾時翻㗎呢隻？今日先翻㗎，今日先翻。今日攞到手就即刻拍俾大家，同大家分享。係啊，因為我見已經哇多到我都唔知點樣分啊。嗱，呢個都好清㗎，有5K 個像素㗎。呢個快喎。嗱，呢個佢個像素可以自己調嘅，最高係可以到5K 嘅，同埋呢個都係一個觸摸屏嚟㗎，係觸摸屏嚟㗎，同埋錄影都得，拍照都得。影相又得。係。現場睇都幾清喎，佢個。好清晰㗎呢個，就係影相拍照都得咯，係，同埋佢呢度就係觸屏，同埋個屏咧而家新出咗個屏咧就係可以打直或者係打橫咯，係啊。咁我覺得呢隻咧好似肥仔版喎。肥啲咯，肥嘟嘟哦，佢呢個。係，跟住呢度個頭都係一樣係可以轉嘅咯，呢度係都係可以轉嘅。佢轉幾多度啊？360啊？冇360，270咁樣咯。270哦，呢個係270度。啊，呢度我哋係幾多？呢度到再轉到呢度係270咯，冇在呢邊轉過去先有360嘛。係，跟住佢呢個都係有人臉追蹤識別嘅，係你可以跟住佢個頭嚟喐嘅咯。呢啲好多模式嘅咯，呢個屏幕都好清晰。因為我頭先見到佢有冇咪㗎？佢呢個係可以啊，佢呢度都有配埋個收音咪俾大家嘅，可以一路影一路錄音咯，都可以，係都冇問題。同埋呢度都有好多功能嘅咯，要點影嘅話都可以，都有影相啦，影相啊、問循環啊，連續拍照都有。係就係嘅呢啲功能你自己可以揀咯，反正就係影相拍照，跟住個像素你可以自己揀咯，係同埋佢呢個雲台可以自動轉，同埋呢度你邊影邊錄嘅話，佢呢個可以打直。咁如果譬如佢呢個咧導出需唔有冇啲 APP 可以導出嚟啊？就係要你拍嘅話就攞呢個去拍，入邊要插張記憶卡。咁你拍完之後，如果要同手機同步要導出嚟喺個手機個相冊咧，你就要下載一個 Apps 連接佢呢度自帶有一個 WiFi 嘅熱點，咁你就可以同手機同步導出嚟，保存喺你手機個相冊入邊啦。都係好方便。說明書有冇寫埋？係都有嘅，係。如果你過嚟買嘅話，唔識連接，我呢度都可以幫你係安裝好、連接好翻去咯。哦，睇埋啲配件先。係啲配件都好多。呢個就可以遠程嗰個撳一撳佢啦。係可以撳佢搖佢呢個環台嘅，係跟住有送埋個袋、收音咪同埋夾單車、掛繩、充電線咯，呢啲配件基本都有嘅咯。呢個都輕啊。係啊，反正你可以去出去旅行啊、行山啊，買一支拍下周邊嗰啲風景啊，都唔錯咯。就唔需要買個大牌子幾千蚊啦，係嘛？唔使4位數。係啊，唔使。呢個就平替版嘅。平替版。係，同埋佢個清晰度都係非常之 OK 啦。係啊，個芒都而家都升級咗，大咗好多啦。肥咗咯。肥咗大啲。肥咗咯。你拍出嚟嘅效果又會更加清晰啲啦，係嘛？環台可以自動轉，呢度係觸控嘅，呢度可以打直打橫咯。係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過嚟呢邊睇一下。價錢咧？價錢係嘛？都係俾到最新優惠價380。最新嘅。大家咧可以微信佢咧，或者 WhatsApp 佢都得嘅。都得嘅，係。咁係喎，你仲有個群組喎。可以啊，可以加入去都得。因為佢而家有個 WhatsApp 群組咧，有啲咩福利啊、優惠啊，都抌喺裡面嘅。咁啊，記得去加小張啦，我哋。可以啊。我見你呢度咧，又係牌子嘢嚟嘅咯喎。係啊，呢啲係原裝正版嘅，大家可以睇一下。我哋呢個係摩士牌子嘅原裝正版嘅夾耳仔嘅耳機咯，大家睇一下。呢個就係比較適合運動同埋跑步咯，同埋呢個係夾住你個耳仔，戴住跑步都唔會容易甩，同埋你戴耐咗個耳仔都唔會痛。同埋我哋呢個係原裝正版，佢個聽歌嘅清晰度同埋打電話都好清晰㗎。係耳機嘅話，大家可以過嚟我哋呢邊試一下。因為大家咧，如果有睇開華強北啲片咧，摩斯嗰個牌子咧，都係有保證㗎啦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夾住就得㗎啦，唔會容易甩同埋唔容易跌出嚟嘅。你戴成日個耳仔都唔會感覺有痛嘅啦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好簡單夾入去咯。有3個顏色俾大家睇一下，白色、紫色好靚咯。睇下紫色呢個。係啊，紫色好適合我哋女仔咯。可以柔軟咗喎，比之前嗰啲。係啊，呢度好軟熟，直接戴上去就得㗎啦。唔覺得你話唔會就耳仔痛啦。係啊，咁細個係嘛？
黑色、白色、紫色咯，係大家有中意邊一隻可以過嚟呢邊揀一下，同埋試好佢個音質，你先買新出啦。嘅呢個款。係新出摩士呢個牌子，大家認住咯。係，仲有摩士咧，啲充電寶咧好好用㗎。係啊，同埋隔離呢一隻我而家，都用緊摩士係同埋嘅充電寶。隔離呢一隻就係我哋摩士1毫安嘅一個充電寶。嗱，你睇下細細一個，總裝寶咁細，你帶出去都好方便。同埋佢充得快啊！係快充嘅，同埋佢而家最緊要嘅就係有心思認證。呢度有收絲，同埋有一個 QR code， 係因為你而家上飛機要 QR code， 你一掃描佢呢一個碼咧，佢所有啲證書啊、廠址啊同埋有效期啊，全部喺入邊，所以就會比較安全啲嘅。我自己用緊咧另外一款咧，摩士咧，佢係淨係得 Type C 嘅。咁啊細個咧，我真係可以插兩次啊！真係係可以一晚係可以插兩次，跟住佢又帶埋兩條線，一個就係 Lightning 同埋一個 Type C 咯。係，反正呢個就真係好方便，我哋呢個都係買得非常好嘅咯，因為好細個，你帶出去都係好方便咯。我自己都用緊呢個牌子嘅，咁真係好用嘅。大家真係如果買嘅話咧，呢個牌子嘅充電寶同埋耳機咧，都唔錯嘅，唔錯嘅，真係唔錯嘅。係啊，同埋有需要換充電寶啦，因為之前好多人買完新思又要買 QR code 咯，所以有需要換充電寶嘅話，就可以買翻我哋呢一隻。一個搞掂咗。係啊，咁而家嘅話就係呢個1毫安嘅摩士咧，我哋就係128蚊。120蚊。係，咁呢個摩士嘅夾耳仔耳機咧就係150蚊。大家可以過嚟試，過嚟揀。試一試啊！呢啲一定要試啊。係啊。係特別係耳機要試一試啊。係啊。因為我自己覺得 OK，咁啊都要觀眾自己覺得 OK 先得嘅。係啊。哇！都好耐咧冇見你介紹過智能手錶啦，終於有啦。係啊，終於出一個新嘅就係華為嗰個 GT6嗰個同款啦，係咁呢一隻。呢個 OK 喎。係啊，呢隻係 GT6嗰個同款，咁佢都係藍牙版㗎啦。你睇下個錶面嘅話，就係都可以揀嘅，自己揀錶面嗱，你睇好流暢嘅。我記得想當年咧，第一隻咧就係你呢度嘅買嘅。嗱，而家呢一個而家相比起咁嘅速度咧，我覺得以前嗰隻好似龜速咁。係啊，而家都係全部要做呢種好流暢嘅，比較流暢啲嘅咯。同埋呢個就係藍牙版啦，咁佢就係一樣係要連接我哋手機啦，下載一個 Apps 啦，咁就同部手機啊接打電話、接收信息啦、測心跳啊、血壓啊、血氧啊、支付寶呢啲都有啦。我一拉佢就彈到最底㗎啦，好流暢嘅呢一隻。跟住佢呢個都係可以轉唔同嘅模式，係好流暢，同埋佢呢個高檔好多咯，個錶面都好大。我想睇呢隻多啲。你睇呢隻係嘛？呢隻個色特別啲咯，係嘛？因為其實咧好多咧中意戴錶嘅話咧，呢條帶咧，我就係俾呢條帶吸引住，大家望一望。呢條帶同埋佢呢個邊框係咁樣一套配得比較個色比較靚啲咯。隻色襯得好好啊！可唔可以幫你戴大少少？俾你戴啊！你呢隻戴錶面好適合你戴咯。係啊。當你喺度介紹緊隔離嗰一隻，我全程咧淨係望住呢一隻。嗱呢一隻。好高檔呢隻戴上手。同埋呢啲咧襯衫咧一流啊！係啊，買翻一隻戴住襯衫一流，跟住佢呢隻嘅話就係戴錶面好流暢咯。其實呢個條帶咧，條帶靚係嘛？真係條帶真係好靚，真係即係之前咧，大家有戴開錶都知啊。呢條帶咧，如果大家識欣賞嘅話咧，我覺得好正。因為之前都係配嗰啲黑色啊、灰色啊，冇咁有特色嘅錶帶咯。同埋呢個款咧，男女啱用。係啊，都可以咯。女士中意戴錶面，都好多人過嚟話要戴錶面咯。同埋你呢隻戴出去咧，條帶咧唔會同人撞款啊。係咯，同埋有一個咧，佢呢個係防水嘅。呢個防水嘅。係呢個係防水嘅，唔係之前嗰種普通嗰種咯，係可以游到水入邊。呢隻可以游水。係可以游水嘅，係啊。因為平時我哋嗰啲咧就生活防水。嗱呢度係可以直接喺游水入邊嘅咯。係呢隻唔係生活防水，係可以直接游水嘅。嗱，大家可以試去帶下游水，跟住如果游完水之後咧入水嘅話咧，就可以過嚟揾佢算賬嘅啦。可以啊。黑色。係黑色呢個咧就正常男仔襯衫方面咯，但係就係普通嗰個黑色啦。當你望到呢隻嘅時候咧，係我深深地吸引住你呢個款。係啊，呢一款真係比較特別啲咯。真係靚呢隻。係真係靚，同埋你睇下佢個錶盤都係同呢個成套咁樣成套。因為我發覺一樣嘢，其實華強北咧而家啲智能手錶咧，坦白講咧，功能都係差唔多。功能都係差唔多。咁啊，反而大家即係啲功能一樣、質素一樣嘅話，帶個款式咯。帶翻個款式可能好啲。帶翻個款式。我呢個款我真係近期喺華強北都未見過咁靚嘅款咯。
好靚。真心靚，真心靚。係，最主要都係風水咯。係但係價錢靚唔靚先？價錢嘅話都好靚㗎啦，220蚊就得啦。220蚊 OK 啊，佢呢個真係。係有過嚟嘅話，都係有送多一條錶帶俾你，總共係有2條錶帶嘅，磁吸充電嘅。同埋咧，佢呢隻咧嗱呢個帶咧，大家呢個位拉佢，咁就將條帶可以攞到出嚟㗎啦。係啊，好方便咯。呢啲換帶好方便啊。係，而且你買帶嘅話都好方便，都統一22mm就可以買到。係啊，好多時咧要攞支針去篤一篤咧側邊嗰個位咧先係換帶。呢個唔使。係啊，手指甲都搞掂啊。嗯。哇！呢個款正啊！小張嚟緊就復活節啦，咁你介紹完大人智能手錶嘅話咧，小朋友都要有一隻㗎嘛。係啊，梗係要小朋友都要介紹一隻啦。呢一隻就係而家最新嘅國際版嘅兒童手錶啦。咁俾大家睇一下。個畫面呢個錶面嘅話都係一樣係可以同嗰啲一樣係可以揀㗎咯。係跟繁體嘅喎見。繁體字㗎，因為呢隻係國際版嘛。你睇下繁體字。我成日咧見啲小朋友戴類似呢啲款咧，就好似對講機咧揸住咧，係咪可以打電話㗎？可以啊，呢隻就你插 SIM 卡嘛，插 SIM 卡呢度側邊。哦，可以插 SIM 卡喎呢個。係插 SIM 卡，跟住就係可以直接打電話咯，呢度直接打電話，跟住呢個仲有一個比較方便啲嘅咧，就係可以 WhatsApp 登錄 WhatsApp 都冇問題嘅，跟住。即係其實可以。得一路篤，跟住喺度回覆信息得。係啊，就係好似呢個其實就係而家升級咗，就好似係一部安卓手機嘅功能一樣咯。迷你版。係啊，同埋佢係一樣係有嗰啲 Google 啊、Play Store 可以自己下載 Apps 嘅咯。即係佢呢個係手錶加手機嘅混合體嚟嘅喎。係啊，最方便最新款㗎啦。嗱呢度 Facebook 啊、TikTok 啊、Google 啊、Play Store 啊呢啲全部都有㗎啦。係就係你有時直接同大人視頻都得，因為佢呢個係有前後2個鏡頭嘅，跟住可以咁樣放喺度同大人視頻都得㗎啦。係，同埋可以大人嘅話可以下載一個 Apps 喺手機綁定咗呢隻手錶之後去睇佢嘅定佢位啦。係因為你有時小朋友出去嘅話，你可以直接睇下佢個位置，或者打電話俾佢，發 WhatsApp 俾佢都方便。咁安心好多喎，佢呢個。係啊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新款啲，佢可以咁樣立起身，有前邊2個鏡頭，同埋可以360度轉。同埋你唔想戴喺手上，佢都可以攞出嚟，係跟住直接攞條繩掛住喺條頸都得嘅。係咯，有陣時有啲小朋友係真係隻手啊比較幼啲咧，咁又可以掛住喎。係又可以掛住咯，就係兩用嘅咯。係跟住呢度就有2個顏色喺度啦，一個藍色，一個粉紅色啦，男女都可以用到啦。兩隻色。係，跟住就係，反正呢一隻咧就比較方便啲啦。就同埋而家係最新款，而且佢國際版，你香港啊有啲台灣、澳門啊都係可以用呢一隻嘅。同埋繁體字咯，佢係啊，繁體字簡體都有好多國家嘅語言嘅，英文都有嘅，係英文都有嘅，語言都係可以自己調嘅咯。其實復活節呢啲買翻一隻咧送俾小朋友都 OK。係啊，因為呢隻係好似同嗰隻咩小天才嗰隻係同個款式嚟嘅。當送禮物又得咯，或者生日禮物又可以。係，同埋佢啲質感都係比之前嗰啲做得仲好啲嘅啦。係啊。咁呢一隻咧就係俾大家280蚊。啊，200零蚊嘅喎。係200零蚊咯，唔需要買嗰啲好貴。即係其實200幾蚊都可以買一個手錶加電話咁樣送俾個小朋友。係啊，佢入邊個功能相當於一個安卓嘅手機咯，因為入邊有你自己想要 download Apps 啊都得嘅咯。因為我見之前其實好多都係簡體字為主㗎嘛。係簡體字，跟住冇咁多冇 Play Store 啊冇 WhatsApp 呢啲咯，就係齋插一張卡跟住打下電話咋。係啊，仲有功能多。仲有啲話要喺側邊慢慢撳添啊嗰啲。係呢個同埋呢個芒都係大咗啲咯個屏幕。等肥寶寶隻手。帶上去，帶上去都夠，個芒夠大。係啊！哇，即刻好似超人變身器嗰啲聲咁嘅。係。嗱 OK 㗎，如果小朋友都啱㗎呢啲。係啊。個芒唔會太細。係有中意買俾小朋友嘅，可以過嚟揀呢一隻新款嘅。係啊，直接過嚟揾啦，或者係直接微信你啊 WhatsApp 你啦。啊，小張你呢個係鬚刨咧，定係剪頭髮器咧？兩用嘅，呢個係新款嘅，就係鬚刨。鬚刨。呢度撳一下。嗱，佢呢個震力都好大力嘅，就係比較硬啲嘅鬚。我啲鬚根比較硬身少少啫。都係睇得。呢隻 OK 嘅，大家如果咧有鬚根咧，好似我咁硬身少少嘅，睇呢個。係呢個震力，攞上手個震力都好大。震力之餘同埋呢個網啊，一定睇到嗦嗦聲好正啊！呢個。呢邊。
撳一下就得㗎啦。係同埋佢呢個係磁吸嘅，直接沖完剃完之後直接水洗就得㗎啦。直接洗係磁吸，跟住佢呢個就鬚刨之餘攞出嚟就可以剃頭髮咯。剪頭髮喎，剪頭呢髮咯，自己喺屋企剪頭髮。個咁有冇嗰啲即係幾多 mm 啊嗰有啊，啲配件啊？呢度啊，嗱有3mm、2mm、1mm，有3個配件喺度嘅。嗱呢度係。哇，其實呢啲位咧細細，佢哋收啲滴水位都好係啊，喎。自己收一收，同埋呢個好鋒利嘅咯，呢個。哦，呢個唔係啊，呢個有啲復古 feel 喎。係，同埋最主要方便咯，呢個細細一個咯，就唔使買好似之前嗰種好大，呢個帶出去旅行都比較方便啲咯。係。旅行都可以得閒剪頭髮，犀利呢個。同埋你帶出去咧，直接放喺個袋入邊就成個拎出去就得啦。其實如果蘇跑就 OK 啊，其實呢個係。咁你話真係，如果平時突然之間啲頭髮咧要收一收咧，即刻攞嚟用就得。即係呢個其實剪頭髮，我覺得攞嚟備用都唔錯嘅。係啊，就多數都係講真嘅，多數都係用嚟做蘇跑啦。咁呢個就係有時急用啦，直接就係都唔需要去點整，就係直接磁吸咯。係咯，即係多咗啲配件俾你去做其他嘢。係咯，就比較方便二合一咯。係啊，呢個嘅話就係俾大家180蚊買一個蘇跑就可以兩用啦。係啊，兩用啦，跟住都係 Type C 充電啦呢個。係 Type C 通電好方便㗎啦，都有帶埋嘅。我哋咧啲鬚根頭硬身少少咧，睇睇個網咧，我撳埋落去先。嗱，呢個咧我而家未攞嚟試，但係我覺得係應該唔錯嘅會。係啊，因為佢啲震力都 OK。係啊，一撳佢嗱，你睇下呢個，嗱佢個震力就係嗰啲鬚根比較粗嘅話都可以係啦，因為睇到啦。蘇跑呢啲就唔攞嚟試啦，試係啦，試咗咧就真係自己要咗佢嘅啦。係啊，呢啲又冇得試嘅。係啊，有需要就過嚟震動下咯，過嚟震動下，感受試下佢下。個感受下佢個震力夠唔夠咯。係啊，都唔錯㗎啦。我介紹都係介紹啲收埋好啲㗎啦，係啊。係啊，呢啲個人用品咧，小張就話呢啲衞生問題就唔俾人試嘅。係啦。係啦。OK。小張咧，而家間鋪咧啲擺設啊幾企理嘅，大家睇到咧想要啲咩都幾容易睇到。好整齊啊，係嘛？一入嚟咧，成排風扇喺晒度喎，你。係啦，而家夏天到啦，咁我呢度都整咗好多嗰啲風扇仔啦，唔同款式啊，夾嘅都有啊，掛嘅都有啊，攞喺手上嘅都有啦，就係款式比較多啦，就冇一一介紹啦。咁就如果有需要嘅，我哋過嚟呢邊自己揀啦，都好平嘅啫，38蚊到68蚊都有，自己過嚟揀。哦，咁啊，大家最緊要試下啲風力啱唔啱自己咯，呢個。係啦，因為有啲係製冷嘅都有嘅。啱啊，因為而家其實咧嚟緊都越嚟越熱啊。係啊。點都要買第一兩把風扇傍身。係啊，有啲夾住個背囊嘛，呢啲就都有咯，有啲就掛喺前邊咯，有啲就手揸住咯。你都知，即係阿肥爸爸嗰陣時真係一定要攞孭住個背囊咧，一定轉身話：阿小張話你個背脊濕晒，全部都係水嚟㗎。大家都好耐冇見小張啦，咁啊，大家都要多多支持下小張啦。係啊，咁大家如果有想要諮詢咩產品啊，或者唔明嘅話，可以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微信我哋嘅話，就係你如果冇時間過嚟，我哋都可以全球都可以郵寄㗎啦。係咁，我而家個鋪頭就係啱啱增收完啦，咁大家就多多支持咯。係地址不變啊，記住。係都係呢個地址。